早晨，大家好，感謝神啊！我哋今日清晨可以一齊嚟到敬拜，願我哋嘅敬拜蒙神喜悅啊！咁啊，我哋正式開始啦！請大家起立唱榮耀歸神，請起立唱榮耀歸神。榮耀歸最高神，榮耀歸神。榮耀歸神，榮耀歸最高神，讚美讚美不盡，讚美真神，慈愛最深，讚美真神，一給萬人，讚美真神，聖得天庭，讚美聖父聖子聖靈，榮耀歸最高神，榮耀歸最高神，榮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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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歸最高神，榮耀歸最高神。清楚，感謝神啊！清早嘅美好嘅清晨，我哋全心嘅嚟到敬拜神，亦都係在我哋敬拜嘅時候，我哋靜默嘅禱告，預備心靈嚟到期望神嚟到得到一切嘅榮耀。今日宣召嘅經文係響詩篇86篇11節，就話：耶和華啊，求你將你的道指教我，我要照你的真理行。求你使我專心敬畏你的名。就讓我哋大家一齊唱聖詩聖哉三一，請起立，我哋一齊唱聖哉三一。聖哉，聖哉，聖哉，主權的生命，清晨我從歌聲轉雲着他之主。聖哉，聖哉，聖哉，主
請繼續起立我哋一齊嚟到禱告。天父啊，你係我哋敬仰愛嘅父神。今日我哋全謙卑嘅心同埋悲傷嘅心嚟到敬拜，因為我哋思念香港火災有好多人家離失散，亦都係佢嘅屋企，亦都係冇辦法返屋企。我哋知道佢哋需要你，我哋知道佢哋需要救恩嘅確保，亦都係知道在患難之中，我哋可以依靠順服上帝。天父啊，求你嘅恩典慈悲保守佢哋，等佢哋知道在失去家園或者係有因為火災離世嘅親戚朋友，佢哋可以在信仰入邊得到呢個安慰。主啊，你愛我哋嘅，我哋知道在患難之中雖然有好多失落，但係你嘅慈愛、你嘅保守係在佢哋心入邊，等佢哋得到有平安、有安慰。天父，我哋今日嚟敬拜嘅時候，亦都係除去我哋心中嘅雜念。在我哋敬拜嘅時候，我哋專心仰望你，亦都係用詩歌、用聖經嘅話語嚟到順從你，亦都係將一切嘅榮耀歸於父神。以下嘅時間亦都係求聖靈帶領唱牧師在宣讀嘅時候，可以講出你嘅話語，在我哋生命之中，我哋得到豐盛嘅生命，因為你嘅道係我哋路上嘅燈，路前嘅光，所以我哋願意讓聖靈打我哋嘅心門，打我哋嘅耳朵，我哋專心嚟到敬拜你。天父啊，在家休養嘅弟兄姊妹，亦都係求你看顧佢哋，等佢哋知道在冇辦法嚟教會嘅時候，你冇離棄佢，你係喺佢哋身邊，常常嘅同佢哋同在。天父啊，在我哋敬拜嘅時候，我哋亦都係思念到明年我哋願你嘅旨意可以帶領賴傳道令我哋教會嚟到負責宣道嘅工作，亦都係看顧羊群。天父啊，我哋實在係不配你嘅門徒，亦都係在我哋生命之中好多虧欠你嘅地方，亦都係求父神藉着主耶穌基督嘅寶血、聖靈嘅帶領，我哋知錯認罪悔改。以下嘅時間，聖靈帶領我哋一切嘅敬拜程序，亦都係可以蒙你嘅恩典，亦都係將一切嘅榮耀歸於你。我哋嘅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請坐。今日嘅讀經呢係馬太福音第4章1至11節，講到屬靈生命嘅糧食。屬靈生命，我哋需要糧食所以我哋用啟應嘅方式嚟到讀，係由第4章1至11節。咁我讀單，你哋讀雙，好唔好？我哋用啟應嘅方式嚟到讀，我哋讀出耶穌受試探屬靈生命嘅糧食係乜嘢？我讀單，你哋讀雙，我哋啟應嘅方式嚟到由1節至到11節。馬太福音第4章第1節咧就話，當時耶穌被聖靈引到曠野，受魔鬼嘅試探。那試探人的進前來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耶穌就對他說：經上記着說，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魔鬼就帶他進了聖城，叫他站在殿頂上，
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叫他來，因為經上記着說：主要為你吩咐他的使者，用手拿着你，免得你的腳碰在石頭上。耶穌對他說：經上又記載說，不可試探主你的神。魔鬼又帶他上一座很高的山，將世上的萬國與萬國的榮華都指給他看。對他說：你若俯伏拜我，我就把這一切都賜給你。耶穌說：撒旦退去吧，因為經上記着說，當拜主你的神，單要侍奉他。於是魔鬼離了耶穌，有天使來侍候他。以下嘅時間，長牧師為我哋講出屬靈生命嘅糧食。今朝早有幾多人食咗早餐嘅？舉手我睇下。哇，差唔多舉晒喎。點解要食早餐啊？肚餓。肚餓係啊。食物緊唔緊要啊？緊要。如果冇食物，好唔掂㗎啦。我同大家最近思想呢一個屬靈生命嘅成長個長進嘅問題。上一堂同大家講到呼吸，屬靈生命嘅呼吸就係禱告。我哋咧向神呼出我哋嘅心聲，吸入神俾我哋嘅恩典，幾好啊！咁呢個咧係第一步，呼吸。你知唔知道冇呼吸幾耐就會拜拜啊？如果完全冇呼吸，3分鐘就會完蛋㗎。好啦，咁咧慢慢唔使急。呼吸之後咧，人嘅生命要存留咧，除咗呼吸之外咧，跟住就食物啊，要食嘢糧食。剛才我哋讀呢一段經文咧，就講到咧，耶穌大戰魔鬼，魔鬼嚟試探耶穌。呢個好緊要喎！佢試探耶穌係用咩嘢嚟試探啊？撒旦試探三板斧啊！三道板斧係咩啊？世界事物。喺聖經裏面講到，喺約翰一書嗰度咧講到咧，我哋要記得一樣嘢，不要貪愛世界。人若愛世界，愛父嘅心就不在佢嘅裏面，所以咧，撒旦魔鬼用世界嘅嘢嚟試探我哋。我哋若果係唔係仰望神、依靠神咧，我哋就真係咧會俾佢蝦得好慘啦！撒旦魔鬼試探人咧，三板斧係乜嘢咧？就用世界事物。世界事物係乜嘢咧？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剛才我哋睇到主耶穌咧喺呢幾方面咧都勝過魔鬼。點解
點解主耶穌會勝過？你會唔會發現到咧？耶穌佢勝過魔鬼係每一次都係用神嘅話語，呢啲好緊要喎。所以我哋今日每個基督徒咧，我哋信咗耶穌啦，我哋成為一個基督徒，但係我哋係一個屬靈嘅 BB 嚟嘅。呢個屬靈嘅 BB 要成長，要長大。一開始就要呼吸，冇呼吸咧就窒息就死㗎啦。有咗呼吸咧就開始要食嘢啦，肚餓。咁啊 BB 咧飲奶先啦，飲完奶跟住食糊仔啦，食完糊仔再大啲啊食粥啦，再大啲啊食飯啦，食爛飯啦，跟住食牛扒啦，係咪啊？一路進步嘅，食嘢一路進步。糧食咧好緊要嘅。呼吸緊要，最緊要，所以我哋咧時時每日唔好忘記同神呼吸，將我哋嘅心聲講俾神聽，我哋嘅困難講俾神聽，因為神係我哋隨時嘅幫助，係我哋避難所，係我哋嘅盾牌，係我哋嘅力量，真係㗎。有好多時候，我哋睇見到人幫我哋係好有限度，神幫我哋先至緊要。所以我睇見到咧，神咧幫我哋咧就喺神嘅面前更加蒙恩。咁我哋除咗呼吸之後，我哋要成長咧，成長係要食嘢噶嘛。開頭飲奶，即係屬靈嘅靈奶。開頭咧，我哋總之咧去到敬拜神咧，我相信咧你都會食咗好多神嘅話語你開頭食靈奶喎，食嗰啲軟熟啲嘅，冇咁容易明白嘅。跟住咧進心，所以話聖經話咩？要離開基督道理嘅開端，努竭力嘅進入完全嘅地步。你要進入一個完全嘅地步，一定要用力，奔跑一定要用力，要向前一定要用力。如果冇用力咧，你係軟劈啦，你冇辦法勝得過撒但魔鬼嘅。咁我哋睇今日所讀呢一段嘅經文咧，就係講到主耶穌基督聖靈引導佢去到曠野禁食40晝夜。喂，今朝早你哋個個食早餐啊！就算冇食早餐都捱一餐啫，係嘛？一陣間午餐一定食㗎，係嘛？午餐邊個唔食㗎？一陣間舉手個個都食嘅嚇。食完午餐咧，晚黑又去食，一日3餐。好多時候我哋忽略咗唔食早餐，因為咧啱醒嘅時候有時有其他嘢妨礙，唔食啦，捱下。因為點解？你諗住幾個鐘頭有午餐食啊嘛？食完午餐就食晚餐，食完晚餐就瞓大覺，個休息。屬靈生命嘅成長咧都係咁噶，有屬靈嘅呼吸，然後咧屬靈嘅食物。呢個糧食咧就係今日睇見到耶穌點樣勝過魔鬼咧？每一次撒但用世界嘅事物嚟到引誘耶穌，今日咧撒但一樣用同樣嘅嘢引誘我哋㗎。第一單係咩？耶穌肚餓啦！喂，我哋一餐早餐都頂唔順啦，所以要食早餐。耶穌40日40晝夜喺曠野喺度禁食。你估禁食做咩？祈禱啊！好多時候咧，我哋以為乜耶穌喺度傻瓜瓜㗎咁喺度禁食係肚餓啦。今日咧，我哋屬靈嘅生命嘅成長過程當中，當我哋遇見一個最大困難，面對最大困難嘅時候，祈禱，再唔夠就禁食祈禱。禁食祈禱咩意思啊？即係我哋專心到咧肚餓都唔記得，就算記得都唔去食我用食嘢嘅時間禁食，我哋祈禱，求神憐憫，
所以聖經裏面話我哋咧，神係我哋嘅避難所，係我哋盾牌，係我哋嘅力量，係我哋隨時嘅幫助。有好多時候，我哋有嘢我揾人幫啊！你今日諗住好多人會幫你，未必到時咧就唔幫你。今日好多時候咧，我哋中國人咧以前諗養大兒女咧孝順養兒防老。而家係養兒防空洞啊！防空洞啊，知唔知啊？乜都空嘅，冇啊！而家最緊要咧，我哋仰望神，神俾我哋咧唔好浪費，我哋要盡力但係咧，我哋唔好依靠人，依靠人會跑，依靠山會倒真係嘅喎！所以我哋求主幫助我哋。我哋除咗屬靈嘅呼吸之後咧，好啦，我哋開始飲靈奶我哋慢慢追求長進，竭力追求長進，去到完全嘅地步，離開基督道理開端，進入完全嘅地步，係唔容易㗎。保羅佢都係好大咁嘅經歷嘅，所以佢話佢要經歷耶穌基督開頭咧係認識耶穌。嗰個認識咧係好膚淺嘅，係人講佢又聽，然後即係我哋人今日我哋嚟聽到，可能你第一次或者最近先嚟聽到，你聽，但係聽咗之後咧點樣深入啊？聽到要深入，要竭力進入嘅，唔係簡單。而且聽到咧，我哋知道咧呢個道理咧係又有淺有深嘅，淺嘅道理咧。就係人講你聽，你諗下 OK 接受，好似飲奶咁，對個碗嘴咪啜咁啊！但係咧，到我哋真係喺屬靈生命嘅成長嘅階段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到有一樣嘅嘢，呢個屬靈生命嘅食物咧，再唔係成日食飲奶㗎啦，會越嚟越硬嘢可以食糊仔啦，跟住食粥啦，跟住食飯啦，跟住鋸扒啦，係嘛？即係一級一級升上去嘅。食物咧，屬靈生命嘅食物咧係要食嘅，食咗消化。所以撒旦魔鬼嚟到試探耶穌咧，呢個時候禁食咗40晝夜，哇係！4日4夜我哋都唔掂啦，冇話40晝夜，非常肚餓。喺非常肚餓嘅時候咧，亦都可以話當我哋喺地上生活嘅時候，我哋在一個特別好艱難嘅情況底下，我哋會發現到咧，如果有人肯幫我哋，有個機會，我哋會真係好快去接受嘅。但係咧，撒旦魔鬼咧，佢會利用世上嘅事物嚟到咧試探我哋。耶穌基督呢度就俾我哋一個榜樣啊！佢就係將神嘅話語嚟到勝過魔鬼。耶穌佢點解聖經咁叻啊？神嘅話語咁叻啊？佢喺約瑟瑪利亞嘅家庭出世嘅時候，開頭飲奶，或者咧約瑟瑪利亞佢哋都好愛神嘅，所以佢哋咧都有教導所以今日我哋咧唔好睇輕我哋對我哋嘅兒女細個嘅教導啊！好似箴言書講我哋要教導兒童佢哋到老都不偏離。好多時候咧喺世界上會撞到一啲嘅困難、一啲嘅問題。佢哋如果有嗰個屬靈嘅基礎咧，聖靈一幫佢，佢就起嚟，嗰啲力量就起嚟。有好多時候我哋會睇見到有啲細蚊仔成長喺基督教嘅家庭都好啦，係咪一定好熱心愛主咧？唔係㗎。但係咧，我哋做家長嘅對我哋嘅
兒女、我哋嘅弟妹，對嗰啲細嘅，我哋要教導佢哋。好似箴言書話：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路，就係到老佢都不偏離，到老都不偏離喎，呢個先緊要喎。教養孩童，使佢走當行嘅路啊！啊，有時教細蚊仔都幾勞氣嘅，啊！但係咧，我哋有愛，呢個愛咧就使到我哋可以忍耐，去包容。所以愛係咩啊？愛係凡事包容。啊！佢細個賴 pat pat 嘅時候，你又打 pat pat 啦，係咪？包容，跟住咧盼望、相信、忍耐，哇！真係我哋要帶領一個人喺主嘅愛裏邊長大，都好多功夫㗎，先係會包容佢嗰啲唔成熟嘅嘢，然後咧為佢祈禱，有信心求主幫助佢，啊！盼望佢成長，喺成長過程當中就好多嘢要忍耐㗎。忍耐咧，真係咧，神俾我哋中國人造字咧好有意思啊！忍係點啊？啊，心上面咩啊？一把短刀啊，刃啊，插落去嘅；劍咧就我嚟斬嘅，刃就插嘅。一插落邊度？插落心嗰度。哇！你話要幫咗佢教導一個人，今日我哋甚至咧好多時候喺教會裏面，喺神嘅家裏邊，我哋會見到弟兄姊妹有不同成長嘅過程，不同程度嘅成長喎。啊！我哋能夠有機會侍奉主咧，係一個福分，係個恩典。所以我哋好謙卑去服侍神，去幫助弟兄姊妹。但係咧，我喺教會幾十年啦，喺香港教會20年，嚟到美國咧喺一個教會3年半，嚟到呢個教會36年半，幾多年啊？啊，成50幾年咯，見好多有時咧弟兄姊妹咧真係唔成熟，激到你咧真係易得打佢2下嘅，但係你又唔捨得打佢啊，愛心祈禱為佢代禱，呢個祈禱好緊要，用神嘅話語嚟教導佢。所以話咧，我哋會睇見有好多啊！我親眼見好多咧喺基督教嘅家庭長大，甚至佢嘅父母啊係侍奉主嘅人添。佢哋都可以好壞嘅，跟埋嗰啲外面嗰啲牛王仔啊，我哋話啲飛仔、牛王仔嗰啲驚啊，甚至做到驚嘅頭啊！但係咧，因為佢自細啊有呢個，我哋即係教養孩童啊，走當行嘅路，到老都不偏離啊！佢會偏離，但係神嘅話語、聖靈會教導佢偏翻轉頭，翻轉頭，甚至咧佢會為主嘅緣故去傳福音，為主犧牲，擺上一切。哇！真係我見到好多啲。所以神嘅話語咧，我哋唔係話即刻咧一讀就識，一睇就明。我哋要花心思啊！我哋咧要去領受神嘅話，將神嘅話藏在心裏。我哋要敬畏神。去詩篇嗰度啊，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認識至聖者便是聰明。敬畏耶和華係智慧嘅開端，唔係話敬畏神咧係蠢嘅，係開端啫。
認識至聖者，對神有更深嘅認識。呢個認識咩？好似保羅話齋，就係經歷嗰個經歷，生命嘅經歷，成長到一個地步咧，生命經歷神。哎呀，你會睇到啊，有好多細蚊仔，或者喺教會裏面，你見到有啲人咧年紀大過你嘅，哎呀，但係佢好唔生性嗰啲，咁大嗰都唔生性，你唔好話佢啊，佢係唔生性啊嘛，因為佢信主遲啊嘛，佢成長慢啊嘛，佢仲係 BB 或者細路啫嘛，佢在人哋講佢老咗啊，大咗喎，但係咧佢好多時候咧會好中意，甚至開會嘅時候發下脾氣啊，鬧下人啊，表示自己嘅權威啊，其實嗰啲真係傻仔嚟嘅啫。我哋嗰啲成長嘅人咧就百忍成金，你鬧就話你鬧，鬧咗我又唔痛，我又唔恨嘅。你鬧話你把口，真係喎。所以我哋真係喺神嘅面前咧，遇到呢啲情形，我哋要忍耐，唔係同佢嗌交。有一次喺個會議裏面，有個年輕嘅牧者，哇！某個教會某個弟兄乜唔好啊，要點啊，唔俾佢翻嚟同我哋啲弟兄姊妹傳染到我哋啲弟兄姊妹唔好，甚至有啲咧受佢影響話，見到呢個人去趕佢走，唔好俾佢嚟聚會。我就對住佢講，當面講，我唔背後嘅，我話神嘅愛 cover 曬佢嘅公義，神係公義嘅，但係神嘅愛 cover 咗個公義，係咪啊？我按照神嘅公義，我哋個個都要死，因為罪嘅工價乃係死。罪嘅工價係死喎，唯有我哋喺基督裏面係永生。神俾我哋呢個盼望永生，真係喎。我哋好多時候咧會睇到有啲好唔公平嘅事物，好唔開心嘅事物。如果係成熟嘅同工咧，就唔會同人嗌交嘅，最多係頭耷耷，忍耐忍耐。喺忍耐當中咧，我哋睇見原來神嘅愛喺裏面，真係啊！我同個同工講話，若果神要睇我哋嘅定我哋嘅罪咧，我哋冇一個人得救，因為罪嘅工價乃係死啊嘛。唯有神嘅恩賜在我哋嘅主基督耶穌裏面乃係永生。神愛世人，甚至將佢獨生子賜俾佢哋，叫一切信佢嘅不至滅亡，反得永生。係咪啊？神差佢嘅兒子到世上嚟，係為我哋捨命，而唔係要定我哋嘅罪。嗱，神嘅愛大到將佢獨生兒子俾過我哋，呢個就係愛。愛咧比呢一個嘅公義更大。講公義好容易咋，有咩唔啱咪指住佢哋鬧啦，係咪啊？弟兄姊妹，唔好忘記啊！你指住人哋嚟鬧嘅時候，你鬧緊自己㗎，係咪啊？一隻手指指人哋，三隻手指指住自己啊，係咪啊？一隻手指指人啊，你真係衰啊！原來有三隻手指，你真係衰，真係衰，真係衰。好多時候神做我哋有好多嘢咧，俾我哋從神嘅創造嗰種奇妙裏面你發覺到樣樣嘢都好特別嘅，有佢道理喺度裏面㗎。所以咧，唔好隨便指住人哋嚟鬧，指住人哋嚟鬧咧，好似支槍咁打人哋，其實3粒子彈喺呢度對住你自己。所以咧，我哋對神嘅話語咧，唔係可有可無嘅。
我哋除咗有屬靈嘅呼吸，有生命，我哋要生命要成長，我哋要食物，呢個糧食，呢個糧食好緊要喎，食生命嘅糧食就係神嘅話語。耶穌基督佢出生喺約瑟瑪利亞嘅家庭，約瑟瑪利亞佢哋好遵行神旨意嘅，所以咧喺呢個環境裏面學習成長。咁到佢12歲嘅時候咧，約瑟瑪利亞帶佢去到聖殿嚟到敬拜守節。好啦，然後都係翻屋企。點解唔見咗耶穌嘅？呢個細路真係曳啦！瑪利亞約瑟喺半路揾耶穌揾唔到，梗係喺啲親戚度啦，一大堆親戚揾唔到喎。咁咪點啊？揾唔到啊，只有翻去啦，係咪啊？翻去耶路撒冷，翻去聖殿，揾到耶穌。耶穌喺度做咩？12歲啊嗰陣時，坐喺眾教師嗰啲教師律法師法利賽人嗰啲冚唪唥都係教會領袖佢哋喺度開會喺度講喺度討論神嘅話語耶穌就坐喺佢哋中間。一面聽，一面問，犀利喎！喂，12歲啫喎，對住班老師喎，呢班師傅嚟嘅，教法師嘅律師乜嘢師都喺度啦。耶穌可以話坐喺佢哋中間聽，唔單止聽一面聽一面問。我哋好多時候咧，對聖經我哋唔明白，算數，費事理佢，咪唔俾佢有嘅，咁你咪唔成長咯。你成長唔好意思唔係唔好意思，你唔識嘅時候咧要謙卑去學習。喺神嘅話語學習，所以耶穌12歲聖殿裏面一面聽一面問一面聽一面問。一個人點解會自大啊？自大嗰啲人就係因為冇料，要將自己高舉自己。所以咧，我哋求神幫助我哋學習謙卑。耶穌佢係當約瑟瑪利亞佢哋揾到佢，我哋揾到你咁辛苦，你做乜嘢唔跟住我哋行啊？主耶穌講一句説話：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嘅事為念麼？耶穌知道佢嘅人生，佢嘅降世為救人，為榮耀神，為高舉神。豈不知我應當以我父嘅事為念麼？你點樣能夠以父嘅事為念啊？以神嘅事為念啊？為想啊？就係你一定要對神嘅話語有渴慕。屬靈嘅學問啊，咩叫學問啊？學問就係你學，聽人講，唔明嘅就要問，呢個叫學問啊。有學問冇學問咧，有啲有學冇問，就永遠唔成熟。學問就係你學唔明就要問，問咗你就識，識你就進步。學問啊嘛，求學問。咩叫學問啊？好多人呢個好有學問，但係佢乜都唔識嘅，亂噏嘢，嗰啲冇唔係學問，嗰啲野蠻。真係學問咧，你學到嘅嘢消化咗拎出嚟。好啦，撒旦魔鬼咧試探人咧，就係用世界事物、肉體嘅情慾、眼目嘅情慾、今生嘅驕傲，三板斧。呢三個板斧咧，佢輪流使嘅，
打呢樣唔得，打嗰樣唔得，打嗰樣，打佢一樣打到你。但係咧，我哋靠着神就係3道板斧都同佢打爛，唔俾佢打到我哋。耶穌禁食40晝夜唔餓啊！耶穌係人嚟啊嘛，當時人子啊嘛，人子嘅肚餓啊，真係咧好難頂啊！40晝夜真係叻啊！所以而家咧有啲教會嘅牧者啊，有啲弟兄姊妹咧，佢話要學習耶穌嘅40晝夜禁食喎。講少我就唔得啦，我承認。我以前讀神學嘅時候，有個同學，佢就話約咗啦，我到時間你都唔見人嘅。佢話我祈禱啊嘛，我禁食禱告。佢話而家我好餓，要想食嘢，梗係啦！你餓咗咁耐唔食嘢，嗱禁食禱告咧，你真係咧喺神嘅面前有個負擔，係真係咧對付肉體。你嗰個祈禱咧就真係好受神嘅恩待嘅。所以咧，我哋睇見到咧，耶穌禁食咗40晝夜，撒旦咧嚟到試探耶穌，第一道板斧，肉體嘅情慾，肉體嘅需要。你若果係神嘅兒子，你可以將石頭變餅啊！喂，耶穌做唔做得到啊？做到，絕對做到，因為佢係神。但係耶穌唔係話魔鬼，你叫我做我就聽你做。我係神嘅兒子，我聽神話，唔係聽你話。我要變石頭為餅，我老早食飽啦，使乜你嚟同我講啊？耶穌 OK。耶穌講句説話好有意思嘅，豈不知我哋咧要神嘅話，喺神嘅話裏面，以神嘅話為主，以神嘅話第一。佢話我哋活着唔係單單靠食物肉身嘅，那係靠神口裏面所出嘅一切話。神口裏面所出嘅話咩？就神嘅話語咯，聖經咯。今日我哋有冇將神嘅話藏在心裏？有冇將神嘅話當食物成日食落去，使我哋屬靈生命成長？當魔鬼撒旦見到耶穌咁樣答佢我哋活着唔係單靠食物，那要靠神口裏面所出嘅一切話。第一道板斧唔得啦，第二道板斧，佢將耶穌帶到聖殿頂上。當時嗰個聖殿好高嘅，有一個翅翼突出嚟嘅嗰個標誌嚟嘅，即係天使嘅標誌嘅翼咁樣嘅一個標誌。佢將耶穌帶到呢個聖殿頂最高嗰個翼嗰度。你若果係神嘅兒子咧，你就跳落去啦。因為主會差遣佢嘅使者托着你嘅腳，免得你嘅腳碰在石頭上。係喎，真係喎。聖經係有咁講嘅喎，聖經有咁講但係唔係魔鬼嗰種講法啦。魔鬼叫你去到殿頂上跳落嚟，但係咧，聖經喺詩篇嗰度點樣講嗰個詩篇嗰度咧講到係
我哋行在我哋道路上，神差遣嘅使者看顧我哋，免得我哋嘅腳碰在石頭上。你行喺路上咧，有時候唔小心會踢到石頭喎，係咪啊？顧住傾偈啊嘛，同佢傾偈完個時有個石頭一騰咁踢落去，哇痛啊咁！佢話神咧係話佢差遣嘅使者，你行喺你所行嘅道路上。如果我哋行喺神嘅道路上面嘅時候，有時我哋都會踢到石頭㗎，但係咧唔係跳啊！Pinnacle 嗰個地方係跳落嚟啊，10幾層樓咁高㗎，跳落嚟就跌死，行過踢到就唔使死。弟兄姊妹啊，有好多時候咧，我哋做神嘅工作都係咁，一步一步嚟。我哋服侍神咧，我哋係要有順序嘅。我詩篇就講啊，我哋如果行走在路上嘅時候，神差遣嘅使者托住我哋腳，免得我哋腳碰喺石頭上，就算碰都唔會跌死啊！最多係撲親啫，撲崩鼻啫，唔會話10幾層樓跳落嚟啊嘛！你嗰啲叫做咧，你都係神嘅兒子，你跳落去，神都係咁話，佢差遣使者托住你嘅腳，免得你嘅腳碰在石頭上啊！好啊，咁樣如果你唔係屬讀神嘅話咧，你係中計㗎啦。呢個係咩啊？你若是激將法。個心唔順啊，驕傲，今生嘅驕傲，呢個版本係今生嘅驕傲。所以好多時候咧，當我哋一驕傲嘅時候咧，我哋會好多嘅作板。所以咧，聖經為主耶穌話要謙卑啊！主耶穌話：我係一個榜樣，我謙卑，你哋要學我榜樣啊！好緊要。好啦，跟住撒旦魔鬼第3招嚟啦，將耶穌帶到個睇萬國嘅榮華，哇！世上嘅榮華幾巴閉啊！你如果拜我咧，我就俾晒你。其實啊，整個世界天下萬物都係神嘅，使乜你估話撒旦俾啊？今日我哋神嘅兒女啊！你要記得啊！神俾我哋嘅唔使等魔鬼俾㗎。咁佢咧就話你若果係神嘅兒子，你跳落去啦！你若果係神嘅兒子，你要點喺呢個時候咧，耶穌話：你想我拜你，我係拜神。上帝我天父，主耶穌啊，我係拜服嘅，撒旦退我後面去。所以我哋睇下咧，今日撒旦魔鬼咧試探我哋都係咁噶，好容易。我哋咧一聽咗，受咗佢嘅影響。你要知道咧，呢一個試探嚟嘅時候咩咧？係今生嘅驕傲咧，係肉體嘅情慾咧，亦或係我哋呢一個嘅眼目嘅情慾咧？呢個眼目睇到哇萬國榮華幾威啊，俾你喎，唔係嘅，冇用嘅，神俾嘅先至緊要。所以我哋求主幫助我哋，主俾我哋呢一個榜樣，學習神嘅話。常常讀神嘅話，我哋呼吸，我哋有生命，我哋讀經，我哋祈禱，我哋屬靈生命成長，將一切榮耀讚美歸俾神。我哋求主與我哋眾人同在，幫助我哋，讓我哋真係學習耶穌喺靈裏面嘅成長嘅方式祈禱、讀經。將神嘅話藏在心裏，
下一次我會同大家再講屬靈生命嘅運動，下次先講啦嚇，今日唔講啦，太長。我哋同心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藉着主耶穌基督俾我哋美好嘅榜樣，求天父幫助我哋，讓我哋真係能夠喺我哋屬靈嘅生活當中，我哋學習主耶穌，我哋依靠你、仰望你、跟隨你，走在你嘅道當中，蒙你自己喜悅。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聖名。阿門。多謝蔡牧師俾我哋咁好嘅教訓，亦都係希望我哋學習主嘅榜樣，再勤啲讀聖經呢，我哋會響屬靈生命上嘅成長。好，在回應嘅時候請起立唱兩個短嘅詩歌，但係我唔識唱喎，所以我就要揾阿蔡牧師幫手，亦都係你哋識唱嘅呢，幫我哋大聲啲唱啊！有兩個短嘅詩歌，聖經中寶貴應許屬我。聖經中寶貴應許屬我。啊，好 ，OK， 你唱一次，我哋跟住唱啦，好唔好？我都要睇下先得。好，嚟，我而家冇乜記性啊，而家。你哋睇得到唔好？我哋喺呢度睇啦。聖經中寶貴應許屬我，每章每項每日子都所講，都是神恩愛所賜人的。聖經中寶貴應許屬我。再唱一次，大家一齊唱。聖經中寶貴應許屬我，每章每項每日子都所講，都是神恩愛所賜人的。聖經中寶貴應許屬我。好，另外一段嘅詩歌咧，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再唱一次啊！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我將你的話藏在心裏，免得我得罪你。多謝，請坐。感謝神啊！我哋學到呢啲真理咧，神嘅話語常存我哋心裏咧，我哋唔會得罪神。好，以下嘅時間咧，歡迎新嚟嘅來賓同埋會務嘅報告。感謝神，我哋有健康有平安嘅嚟到敬拜神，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咁啊，報告事項咧，就我有6點啊。第一咧就係協助未嚟教會好耐未嚟嘅教會咧 Nancy 關太咧，有機會打電話同佢哋聯絡，或者係好耐冇嚟見面嘅，亦都係在你星期一至星期六嘅時間咧，抽時間同佢聯絡，或者係禱告之中紀念主耶穌基督嘅恩惠，可以賜俾佢哋。咁亦都係講到聘請英文牧師同埋中文牧師嘅事，我有少少補充。下個主日係我哋聖餐主日，咁聖餐主日崇拜完咗之後咧，長執會咧會同賴學文傳道人有個見面商討。我哋商討嘅原因咧就係祈求呢個係神嘅旨意，神嘅旨意咧佢會看我哋教會咧明年咧1月初咧就嚟到侍奉。我哋尋求嘅咧禱告嘅目的咧就係話神嘅旨意而行。我哋唔知道係咪神嘅呼召，但係我哋相信神會帶領佢嚟我哋侍奉嘅。所以我哋你有時間咧就為呢件事多啲祈禱。祈禱嘅原因咧就唔係話
強求神嘅旨意，而係順服神嘅旨意。亦都係奉獻箱係喺嗰度自由奉獻，亦都係有機會咧，亦都係為香港嘅災民呢個係香港有史以嚟最大嘅5個火災入邊，傷亡嘅人數最多，為佢哋嚟到祈求神嘅安慰、神嘅平安，係可以看顧佢哋。咁下個聖餐主日我哋講嘅啦，係呢個聖餐主日需要預備心靈存呢個謙虛懺悔嘅心嚟守聖餐。好，有冇其他報嘅事項呢？冇嘅話，請大家起立唱三一頌，然後咧牧師為我哋祝福，祝福之後咧繼續係唱福災系列嘅經。讚美真神萬福之根，世上萬民讚美主人，天使天君讚美主名，讚美聖父聖子聖靈。同心領受祝福，但願使人有盼望嘅主，因信將各樣嘅諸般嘅喜樂平安充滿你哋嘅心，有藉着聖靈嘅能力，叫你哋大有盼望。福在喺面要見，在主愛中同心，教會聖徒心靈團契，在地如在天地。阿們。請坐，默禱最後散會，願主賜福大家。